相信呢個價格喺香港嘅尖沙咀港島用呢個價錢一定買唔到，38萬就可以買到我哋中山山鄉嘅尖沙咀華發官山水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單位，108方，3加1房，買3送1，非常之 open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嘅係呢個單位而家買嘅話，有加9999蚊可以送一個產權車位，揾我買1分錢都唔收你，直接送俾你。俾唔俾你？如果你帶多2-3個朋友過嚟，我直接幫你做到零首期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而家一齊嚟參觀下我哋呢個戶型雙人台南北對流，一個6人位個餐廳，加埋2個陽台，左一個右一個，一線別墅景觀好似翻到一個香港港島。所以話38萬連香港都買唔到。可以買到呢度，你信唔信喐啊？咁一齊嚟我睇下你哋每間房啦。OK， 咁左邊一間呢間咧係一間客房，右邊都係一間，呢間係我瞓嘅房。再過嚟睇下，我哋左邊咧係一個榻榻米房，呢個咧就俾我住，O 唔 OK？ 好，嚟睇下呢個主人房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月供咧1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呢個樓盤如果有興趣就可以私信我啦。我係 Aaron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